早前我跟宣明會去到尼泊爾，見到好多小朋友喺飢餓嘅威脅之下受盡苦頭。尼泊爾係一個好貧窮嘅國家，40%嘅人口生活喺貧窮線之下，每日嘅收入咧係唔夠港幣8蚊。好多小朋友咧係長期捱餓而引致營養不良，為咗糊口，細個就要出嚟打工，無奈咁放棄讀書嘅機會啦。喺呢個石礦場裏邊，好多得幾歲大嘅小朋友喺度揼石，搬運幾十磅重嘅碎石，仲要載滿架貨車添。如果呢個係我哋嘅小朋友，我哋又會唔會俾佢咁樣挖石頭、搬咁重嘅嘢呢？我哋又可唔可以幫下呢啲小朋友呢？喺今次嘅行程當中，令我最感動嘅咧就係遇上 Bikram 一家。Bikram 嘅媽媽拋棄咗佢哋幾兄妹，爸爸唯有父兼母職。佢因為揾唔到嘢做，就係靠拾荒為生，但係揾到嘅錢咧連食都唔夠㗎。哥哥 Bikram 今年只得10歲，因為要照顧3個妹妹，又冇錢交書簿費，所以被逼停學。每日佢都會帶妹妹去附近嘅河邊打水。不過好多人喺條河度洗衫同埋倒垃圾，所以啲水係好污糟㗎。佢哋雖然好細個，但係都要拎住啲好重嘅水行返屋企。哥哥煮飯嘅時候咧，只係燒啲廢紙，因為根本咧係冇錢買柴。雖然生活艱難，但係 Bikram 幾兄妹同埋爸爸嘅感情係非常之好，仲好乖好生性。佢哋只係欠一個機會啫。為咗幫佢哋長遠解決基本飲食同埋生活所需嘅問題，我決定助養 Bikram 同埋佢妹妹。每日只係7蚊就可以為呢一班小朋友帶嚟一個好有希望嘅將來啦！請大家唔好吝嗇你哋嘅愛心啦，同我一樣參加宣明會嘅助養兒童計劃。